大家好啊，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啦。今日呢，要同大家分享嘅故仔叫做人氣餐廳嘅人偶。我嘅鄉下呢，有一間非常之出名嘅餐廳，係連當地人都話，如果你冇喺嗰度食過嘢呢，你就唔算係當地人啦。咁樣嘅老字號餐廳嚟嘅。我哋就叫佢做 A 鋪頭先啦。A 鋪頭呢，價錢好抵食㗎，重點佢係又好食，份量又多喎。每次呢，當你唔知要食咩嗰陣，你只要去嗰度就可以好滿足咁食餐飽，真係名副其實嘅人氣餐廳嚟。A 鋪頭門口擺咗一個好大嘅人偶公仔，大約係120cm 高，着住西式餐廳廚師衫嘅公仔嚟。聽講呢，由鋪頭一開嗰陣，佢就已經企咗喺嗰度噶啦。雖然佢表面有啲地方甩甩地色或者變咗色咁，都睇得出有歷史嘅痕跡。但係作為鋪頭嘅吉祥物呢，佢係一直都好受大家歡迎噶。喺我讀書嗰陣，有一日因為社團活動，好夜先返屋企，而天色都已經好夜啦。四圍如果冇燈嘅話，幾乎係連手指都睇唔到啊！喺返屋企嘅路上面，會經過嗰一間熟悉嘅 A 鋪頭，肚餓到極點嘅我，不自覺咁就企咗喺鋪頭門口停低，望下餐廳入面啦。見到啲食客食到舐晒脷咁，我淨係睇啊，我個肚已經喺度咕嚕咕嚕咁叫啦。可惡啊，好肚餓啊！我個心入面咁樣抱怨，跟住擰轉頭就見到嗰個人偶啊！喺嗰個瞬間，個人偶隻眼竟然喐喎，而手臂慢慢咁舉起，佢好似想開始喐啊，向住我呢個方向走埋嚟。哇！我嚇到差啲心臟都跳埋出嚟，開始發出啲低沉嘅呻吟聲，即刻掉頭走，用盡我全身嘅力氣衝返屋企。做咩啊？你做咩咁緊張啊？見到我呢個樣，我爸爸媽媽都嚇咗一跳。但係如果我呢個年紀仲同人講 A 鋪頭個人偶喐啊，講埋啲咁嘅嘢，肯定俾人笑到面都黃啦。冇嘢啊，夜晚嗰餐食咩啊？我好努力咁保持鎮定，諗住由得嗰件事就咁過去就算啦。幾日之後，我哋全家去咗 A 鋪頭食飯。我心入面默默咁想再確認下嗰個人偶。去到鋪頭門口之後，我喺入鋪頭之前望實個人偶。個人偶係用樹枝整成嘅，完全都冇識得喐嘅關節位，而隻眼都只係上色。望落佢只係好似隻眼啫，根本呢就冇可能識喐噶。而佢個手臂都係平滑咁一體成型，完全冇任何關節。點諗佢都冇可能識喐噶，唔通係我睇錯？之後我都試過好多次再觀察下嗰個人偶，但係佢識喐呢，就淨係得嗰一次啫。唔通真係錯覺？幾年之後，我離開咗鄉下，出咗去做社畜。雖然返工真係好忙，但係每一年過年，我都係會返屋企團聚嘅。係啦，A 鋪頭執咗啦，
聽講老闆過咗身啦。聽到呢句說話，令我覺得又懷念又難過，亦都令我諗返起當年嗰件事。我就隨口提咗一句：我以前見過個人偶識喐㗎。聽到呢句說話，我啲屋企人又講：又嚟啦，點可能啊？之類咁樣嘅反應。本來我都係想輕輕咁帶過，冇諗到爸爸成個人呆晒，就咁揸住對筷子，然後佢問我：你講嗰件事係咪真㗎？爸爸喺一間廢物回收廠度做嘢，幾乎地區入面所有鋪頭唔要嘅垃圾都會送晒去佢哋嗰邊。咁 A 鋪頭嘅垃圾當然都唔例外啦。佢話嗰個人偶俾人送到去佢哋嗰度之後，就好似平時咁，準備用壓縮機處理嗰陣，竟然發生咗嗰件事。現場突然間響起一下尖叫聲，令到所有人嚇到面色都白晒。係咪有人俾機器捲咗入去啊？大家好心急咁喺度點人數，但係冇人受傷喎。啲叫聲係喺壓縮機嗰度傳出嚟嘅，於是就撳停咗嗰部機，打開嚟睇下。入面見到嘅係嗰一個俾人壓成碎片嘅人偶，唔通係人偶喺度叫？唔係，冇可能噶，人偶點會發出咁樣嘅叫聲啊？大家都冇辦法相信，但係在場嘅所有人的確都好清楚聽到嗰一下淒厲嘅慘叫聲。我一直都覺得人偶點可能會叫啊，但係聽到你咁講，我有少少信啦。爸爸係咁樣同我講，呢個真係一次令我深信世界上真係有啲不可思議嘅嘢存在嘅經歷嚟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今日嘅分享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完啦。